婆啊，你知唔知你咁樣過馬路好易俾車死㗎？過馬街啊！我話你好易死啊！嚇！你蝦泥屎，阿婆見攝衰，妖毛踢醉你，你蝦泥屎，你打你！阿婆，咩事仔？喂，阿婆，喂，公務員打我可以告你㗎，知唔知啊？笠咋？你估你真係差佬啊？咩事仔嘛？捉賊唔見你咁叻，淨係識得蝦啲阿婆。我唔夠立即捉賊嘅咩？咩事仔嘛？唔交矮，係生葉趕寒，善葉天喐啊，而交矮。喂，阿婆，喂，點樣會請薛阿 Sir？阿 Sir 啊，頭先佢打我啊！咩事阿婆？請薛阿 Sir 啊！冇奶牙啊！而家就黃薛阿 Sir 啱交牙，而家就冇奶牙啊！我冇家係要就8件衰啊嘛！阿婆，我唔係拉你啊，你走啦。點啊，師兄？黃色師兄啊，呢啲嘢唔係你一個人做㗎，一定我哋傍住你先得㗎。記住啦，你只係一部抄牌機器咋。先生，喂，先生，唔好意思啊，呢度唔俾停車㗎，麻煩你開走部車佢啊。抄啦，乞衣！我食晏嗰啲錢仲多過你份糧啦。不過抄還抄，你整花我部車啊！抖音。